源自於運動嘅 polo shirt 穿搭咧，對於大家嚟講，可能有一啲刻板印象，譬如係一啲運動嘅時候先至着啦，或者一啲商務人士出席活動嘅時候，甚至乎咧係一啲老實斯文嘅學院派先至會着嘅。咁但係今日咧就帶大家試下唔同嘅 polo shirt 穿搭風格，打破呢一個刻板印象。講起多風格穿搭，點少得我嘅老友滅叫咧？我哋又嚟打攪佢啦，滅叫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今日我哋都準備咗幾套 polo 嘅穿搭啦，咁就希望可以 inspire 大家咧日常生活入邊點樣可以將 polo 着得咁靚嘅。你講起日常生活啦，咁大家都係翻工人士啦，咁翻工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將呢個 polo 咧可以穿搭得有型啲咧？我哋咁啱今日就係襯咗一套係襯西裝褸嘅，係啦。咁大家其實有時翻工嘅時候咧，會唔會覺得西裝褸入邊如果襯恤衫嘅話咧，又太過 formal 喎？咁但係如果襯 T 恤咧，又好似太過 hea 啊翻工，咁就可以呢個時候咧選擇翻一件 polo shirt 咧襯喺嘅西裝褸入邊。咁有時牛仔褸啊、風褸啊嗰啲都可以咁樣穿搭㗎喎。咁如果襯入邊嘅時候咧，就提點下大家咧，咁可以揀翻呢啲咧拼接條紋有做拼色嘅 polo 喺入邊咧，咁望上去會更加 sharp 啲㗎。講完翻工啦，咁梗係要講下度假啦。咁度假梗係去旅行啦，最中意去旅行噶啦。去旅行嘅時候咧，着得又靚又舒服咧，咁依家就要介紹俾大家就係我手上呢一個咧做咗對比式穿搭嘅呢個 polo。咁大家見到啦，裡面就係一個格仔藍色嘅呢一個恤衫啦，再外面咧襯翻一個橙色對比式嘅 polo。咁睇落去咧就冇咁單調。咁另外有一樣咧單品非常之重要，就喺滅叫手上啦。呢一套 polo 咧，我哋就將佢襯咗一個今季幾流行嘅超短迷你短褲嘅。咁如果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咁樣嘅穿搭咧，望上去咧個顏色上又舒服啦，同埋都唔怕熱喎，玩都可以玩得好開心啦。我知道呢個穿搭嘅風格咧，滅叫幫佢改咗個名㗎喎，就係休閒高端度假風，簡稱喵系。我哋前兩套介紹嘅 polo 咧，其實都係比較偏修身少少嘅。咁但係如果唔中意咁修身嘅朋友，係中意 oversize 啲嘅，可以考慮好似呢啲咧比較偏鬆身少少嘅 polo 款喎。咁着出嚟咧有遮肉又顯瘦嘅。咁有時又可以攞佢嚟直接做連身裙啦。咁如果唔中意做連身裙嘅話，可以加多攞一條裙咧攞嚟做層次做 layer 嘅。咁我哋揀咗呢一條咧係有少少 lace 嘅點綴位，都係今季嘅流行元素嚟㗎。咁襯埋一套過着嘅時候咧，個感覺都會比較日系少少嘅。好似我哋兩個咁咧，成日都會好想玩一啲唔同風格嘅 mix and match 嘅。咁呢一套咧就帶一啲驚喜俾大家啦。冇錯，唔好諗住 polo 嘅話咧，就淨係得棉質 polo 喎。其實咧 polo 好多時咧都會做針織㗎，因為喺針織嘅話咧，好多時上面仲可以加埋一啲麻花嘅條紋喺上面添，視覺效果會更加好㗎。咁我哋咧就揀咗咧呢一兩季咧都比較流行嘅一啲動物風啊、動物嘅一啲紋理啊。咁就係一個豹紋嘅中長版嘅牛仔褲。咁大家可以覺得，呢兩樣嘢平時都唔會咁樣搭嘅咧，就係咁啦。Mix and match 就係咁樣嚟。咁但係如果覺得有啲 wild 得滯喎，唔緊要，大家可以試下我身上面嘅呢一套嘅風格咧，都唔錯㗎。夏天嘅話，如果有時想做啲層次嘅穿搭嘅話咧，其實不妨可以考慮 polo 喎。因為 polo 嘅話，其實好多時材質上面咧都會比較偏薄身啦、透風啲、涼爽啲嘅。咁就算加多一層咧，都唔會覺得好熱㗎。咁呢一套嘅話，我哋就襯搭咗一個咧係復古嘅手勾花嘅背心襯喺度嘅。咁就配搭翻一條比較偏 sharp 色嘅下身啦。其實夏天咧咁樣着出街影相都好靚㗎。相信我哋介紹咗咁多套 polo 嘅穿搭之後咧，大家都應該了如指掌，難唔到大家㗎啦。咁所謂 mix and match 咧，都係要靠大家嘅勇敢嘗試，着出自己嘅風格咧，咁就為之最靚啦。Be stylish, be you。嚟啦，買衫啦去！